落翻嚟，跟住可能遲啲又再上。冇想象空間，但係而家就係嗰啲啊，我嚟緊即將嚟緊會上啊，值幾多啊？即係可能再倍大幾多倍嚟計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好得意噶。咁我到喺矽谷嗰度啦，咁就同啲房地產嘅朋友傾，佢都會係有時係話，哇，嗰啲咁嘅 OpenAI 啊、Anthropic 嗰啲員工咧，買嗰啲豪宅咧，係可以，譬如話嗰個 list price 啦，係可能係$1000,000咁先算啦。佢哋係眼都唔眨我，哦，$15,000,000 take 幾個 buy，但係嗰$15,000,000個 counter offer，即係假設個 list price 係$10,000,000。嗯，佢一開波就已經嗰個朋友仔，即係我喺 Anthropic 嘅朋友仔啦，就話$15,000,000嚟到係咁樣逼上去，咁所以係一個幾誇張嘅情況之下。但係你如果你從一個股票嘅估值方面咧，其實佢亦都醒目喎，佢亦識得點樣係去 leverage 人類嘅想像空間作為一個上限，一個 counter offer 嘅上限。但係佢點解要開一個更加高嘅價咧？既然個 list price 係1000萬，咪俾1000萬咪得咯？因為有其他員工同佢爭啊嘛，個個都想 living large 啊嘛，依家個個都想住豪宅啊嘛，依家。即係嗰啲好嘅豪宅項目係少過啲員工嘅數目，因為員工好多。唔係好多，但係咧，相比喺矽谷入邊嘅豪宅，的確係罕有嘅，係。即係嗰啲頂級嘅豪宅嗰啲地段或者咩，其實就係而家呢班科技公司可能分分鐘係後生仔嚟嘅啫。絕對非常之後生，係。好開心喎咁。如果$1500,000，當然啦，以股票個價值嚟計啦，咁係講緊1億幾港幣喎，即係超級豪宅嚟喎，應該。係啊，喺美國嚟講，絕對係豪宅嚟嘅，即係唔可以話係超級豪宅。如果超級豪宅，譬如你講話我之前老細 Larry Ellison，佢嗰啲1億個億嗰啲美金嗰啲豪宅，嗰啲啊真係超級豪宅，係。咁我想問啦，點解嗰啲即係嗰啲業主佢哋肯賣俾佢啦？咁佢都好信科技呢樣嘢，或者好信科技嘅未來，或者好信佢呢間公司個股價第日會節節上升，佢先會咁樣賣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營造咗一個咁嘅夢想喺度啦。就哇，依家佢嗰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咁勁嘅，間公司一上市一定係值好多錢。咁所以其實呢度你亦都可以約略咁拉翻落去我哋之前嗰集。我哋講話咩啊 ？OpenAI 佢有一個黑客嘅即係嘅漏洞，咁從而係令到佢嗰個版本，佢嗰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嘅版本，特意係展示佢嘅實力出嚟，其實係對佢個股價有幫助。你諗下，既然勁到咁，係咁都喺個曲線係啦，喺一個曲線嘅估值方面咧係有幫助㗎。即係攻擊多幾次，其實我更加值錢。雖然我哋人撳住佢係嘛，即係話哇真係係啦，所以係做 collateral damage 係可以受控之餘，亦都幫到佢股價。所以其實呢個係幾高明嘅呢個 PR。同埋